得唔得啊？影唔影到啊？影到啊！你唔好喐啊！係咪咁喺度睇？耶！我哋就嚟比賽啦，見唔見到我？見到啊嗰邊係 Cherry 啊，我 Cherry。仲有啊，馬嘉賢啊，蘇思啊！你錄緊㗎？係啊！耶！加油啊！你唔好上到去喺度食後堂喎。係啊，後堂啊！好努力啊！佢哋。係啊，而家。呢個你要相啊？哦，係啊。耶！喂，Susie，做咩啊？我哋揾人水啊！成喺呢度得。哎呀，我想加得唔得啊？唔好嘥時間啦。啦。跳200幾分鐘啦。喂 Cherry，驚唔驚啊？驚到爆嘅。你驚唔驚啫？唔識死啊！一陣影住你嗰啲咧，驚到騰騰震嗰啲樣，就手太震咁樣。係咩？我好中意玩嘢。太多我明。哇！戴眼鏡影唔到相，影到啊！影到啊！要影到戴眼鏡嘅樣喎。你唔可以回避鏡頭嘅。影下佢哋嗰啲討論。溝通上嘅問題，咁賽制有啲改變，咁先向大家。咁而家賽制就係將會點咧？就將會係4-3-3，即係先轉變一副，再到二副，咁先由正方發言，再到反方，以此類推啦。咁二副完咗之後咧，就會進入自由辯論嘅環節，咁維持係3分鐘嘅，雙方各有3分鐘時間發言。咁結辯嗰陣時咧，就先會由呢個反方發言，咁咧結辯開辯都一樣，都有4分鐘。咁發言時間之前嘅30秒就聽到1下叮，時間完畢嗰陣時就聽到2下叮。發言時間過咗只有10秒，就將會聽到3下叮。咁到時就開始扣分，會變成一個單位，一個單位就將會1分嘅。咁請問雙方面對今日改咗嘅賽制有冇問題？有幾多時間準備？都係3分鐘時間。如果冇問題嘅話，今日嘅比賽就開始。如果雙方冇問題就今日嘅比賽就係先由正方嘅主持發言。主席、評判大家好，今日嘅辯題係港府應停止維港填海工程，我哋係贊成政府立即停止填海嘅。維多利亞港多年嚟喺歷史上面擔任唔同嘅角色，為香港嘅經濟、貿易、交通、旅遊、環境各方面嘅發展都非常之重要。喺貿易方面，好多大型嘅貨運船隻喺維港進出口貿易，帶動轉口貿易嘅發展，引入不少嘅資金。另外，維港亦都係世界航運中心排行第7位嘅地區。從呢個數據可以證明到維港喺世界貿易嘅地位係好重要嘅。如果我哋一旦填窄咗個海港，就會減少咗船隻離港嘅機會，大大打擊對外貿易嘅發展。之前政府聲稱要填26公頃嘅土地，但係填咁多土地又有咩用途呢？原來政府將填咗嘅土地，只不過用嚟發展海心公園、公眾海濱長廊、中環灣仔繞道，同埋用作工人休憩嘅地方。但係呢啲填海嘅目的，全部都唔符合保護海港條例以下嘅3點。第一，填海必須係有無可爭議、凌駕性同迫切性
第二，填海係冇其他可行嘅選擇。第三，填海必須對海港造成最少嘅損害。喺95年地球高峰會議聲明，國際社會應盡力維持可持續嘅自然環境，唔可以任意破壞，因為天然嘅資源破壞咗就冇辦法挽救，亦都唔會因為時間嘅過去而復原。所以政府一定要慎重考慮填海嘅迫切性，如果唔係，到時候就會後悔莫及。雖然政府表面係好有計劃同好有目的咁進行填海，但根據法理、政府嘅責任同社會需要三方面，政府係完全唔符合填海嘅條件嘅。喺法理方面，填海之後會造成好多不良嘅後果，係無法彌補嘅，例如會影響自然生態嘅生長，同埋會引致水質污染嘅問題。造成咁多污染，政府又要用錢嚟解決污染嘅問題喎，咁填海唔係得不償失咩？雖然中上環嘅交通擠塞情況日益嚴重，但係我哋可以利用其他嘅方法嚟解決嘅，例如重整道路網絡、交通燈等，呢啲都可以由政府從長計議，唔使為用填海嚟解決嘅。根據朱芬玲女法官判詞中聲明，所有公職人員同公共機構須將海港視為港人的特別公有資產同天然財產，而受到保護同保存嘅。而政府嘅責任必須係有高瞻遠矚嘅精神，唔應該只顧短期嘅利益着想，違背政府嘅諾言同原則。政府亦都需要顧及過香港嘅市容啦，同環境嘅着想。所有嘅抉擇必須配合香港發展嘅需要。喺社會需要方面，政府亦都需要尊重下市民嘅意見，唔可以因為填海而同市民發生衝突，破壞市民同政府一直以嚟累積得嚟嘅良好關係。填海帶嚟咁多不良嘅後果，而且填海又唔係迫切性啦。我想問有方同學，你能唔能夠擔保政府填海之後，香港嘅經濟同埋環境係可以持續發展？請有方同學直接回答，否則今日嘅辯題係絕對成立嘅。多謝各位。有冇收張紙可以借我？借兩張喎。戰國時期嘅屈原曾經對過一位農夫講過：吾舍生源種苗，誰與長乎？當日嘅屈原嘅情況，亦如同今日嘅香港政府一樣。香港房屋及規劃地政局希望能夠解決嚴重嘅交通擠塞，決定將維港23公頃嘅地方填起嚟，作為中環灣仔繞道及東區走廊連接路之用。非常不幸，地政局同屈原嘅遭遇一樣，冇人明白佢哋用心之苦，反而抨擊佢哋，阻止佢哋，真可謂小憂不解，太傷心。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場各位大家好啊！今日辯題為港府應停止維港填海工程。首先，我哋認為有方嘅界定係有幾點值得商榷嘅。辯題入邊嘅停止一詞係指全面不再進行，而套用翻喺今日嘅辯題入邊，亦即係話有方係必須證明港府應該不再繼續維港填海工程。維港嘅範圍係由青衣至鯉魚門對外嘅海域，面積大概有6000公頃。而維港填海嘅工程亦都包括東南九龍發展、中環第3期、灣仔第2期，合共填海23公頃。最後，辯題入邊嘅應字話俾大家聽，今日辯題係一條應然性嘅辯題。換而言之，今日我哋係需要從必要、可行及利多於弊呢3方面去分析，究竟港府應否停止填海工程嘅。另外，有方同嘅主辯有提到，你話填窄咗維港之後，就會令到更加少嘅船隻能夠進入海港，影響貿易嘅發展。但係我想講，今次嘅維港填海工程係只會填23公頃嘅地方，對比起整個維港6000公頃，又何看何須？有咩幫算呢？
有方同學又提到我哋要高瞻遠矚，冇錯，我哋而家就係要高瞻遠矚，唔好掛住就係睇到眼前嘅環保，仲要睇到長遠嘅經濟發展。是次填海工程包括中環灣仔繞道、東區走廊連接路、地鐵北港島線及沙中線第4條過海隧道提供土地，原定係明年初動工，2010年完成。但係如果停止填海，繞道將會無法完成，塞車就會結上死結。再加上地鐵北港島線同埋沙中線將會延遲落成，間接令到塞車更加嚴重。且到目前為止，維港海岸線係極之凹凸不齊整嘅，我哋就必須填少量嘅土地，令到其整潔大方，增加美感，亦都更加吸引遊客，帶動旅遊業嘅發展。可見繼續維港嘅填海工程係極具必要性嘅。另外，如果停止填海嘅話，政府將會要賠償大量嘅金錢俾承建商，再加上林林種種，例如修復海港等嘅開支，就要浪費納稅人更多無謂嘅金錢，浪費公帑，浪費資源，浪費時間，喺現今嘅嚴重財赤底下係絕不可行嘅。況且，如果政府真係正如我剛才所講，攞一大筆金錢出嚟停止填海，就會造成未見其利先見其弊。錢就俾咗，但係仍然係未得到任何嘅回報，證明辯題根本談唔上利多於弊。何況係一副依間就將會為大家解釋下辯題如何不必要、不可行，而另外兩個副辯就將會講解下填海如何弊多於利。綜合上述各點，基於港府停止維港填海工程係不必要、不可行同埋不利多於弊，因為辯題係絕不成立嘅。最後，我想問下有方同學兩條問題：第一，究竟有方同學希望中區嘅交通情況得到改善，定係依舊好似原本咁，日日大塞車，浪費港人每日珍貴嘅時間呢？第二，究竟有方同學係咪希望港府無故浪費納稅人嘅血汗錢，定係無謂地停止填海呢？希望有方同學能夠正面回答，多謝各位。白方主辯時間3分51秒。各位大家好，今日經過頭先有方同學所講嘅利多於弊，但係喺最後佢哋自己又話唔係利多於弊，咁樣唔係自相矛盾咩？正如頭先我方主辯已經清楚咁指出，生態係對香港最重要嘅，因為生態唔會因為時間嘅過去而復原，咁樣唔係最重要咩？相比起經濟，根本就可以喺其他嘅長期規劃入面再進行一啲有效嘅經濟利益。頭先有方同學亦都講到交通擠塞嘅問題，但係經過我哋嘅搜尋資料，係知道有長期嘅規劃可以重整交通同埋運輸嘅系統，或者係建議西隧減價，除咗可以疏導交通之餘，仲可以增加西隧嘅使用率，唔係一舉兩得咩？有方同學又指計劃告吹係要賠錢，政府依家財赤嚴重，損失嚴重啊，錢從何來呢？但係呢啲就係政府嘅短視。賠款可以分期咁攤還，但係生態環境就好似我剛才所講，係完全無法彌補嘅。相比之下，填海比賠償嘅後果更為嚴重。而家政府所推行所有嘅填海工程計劃，都係唔合乎喺10月份由高等法院朱芬玲女法官就保護海港條例，而對香港嘅填海工程嘅判詞中解釋指出，所有嘅政府想要推行嘅工程都必須先合乎3大條件。第一，必須係無可爭議、有凌駕性同迫切性嘅需要；第二，係喺冇其他選擇嘅情況之下先可以進行嘅；而第三就係對海港造成嘅損害要係最少。就中環灣仔繞道為例可以喺長期嘅規劃入面重整交通運輸系統，或者係建議西隧減價。呢啲可行嘅方法，點解政府唔用呢？點解有方同學仲要堅持反對呢？至於其餘嗰19公頃用作係海心公園或者海濱長廊嘅興建等等，亦都係冇實際嘅需要，又冇迫切性，係絕對唔合乎法定嘅責任同埋法理嘅要求㗎。所以呢26公頃嘅填海工程係一直都唔可以進行嘅。除咗有法定嘅責任之外，政府亦都係有責任保護海港，因為根據保護海港條例，海港係作為每位香港市民嘅公有資產同埋天然財產，因此而受到保護同保存。所以政府有責任保護香港嘅市容同環境。而根據1995年嘅地球高峰會議指出，
環境同經濟嘅發展係必須取得平衡，所以所有決定都必須作出長遠嘅考慮，而唔係好似政府同埋有方同學咁樣，只係睇到眼前短暫嘅利益。而我哋認為，除非有方同學可以正面咁指出同埋保證政府現時所推行嘅一切填海工程都係無可爭議、有迫切性同埋對維港嘅損害係最少嘅，否則今日嘅辯題係絕對成立嘅。多謝各位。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啊！相信在座各位都曾經飽受過塞車嘅痛苦啦。目前香港干諾道中同埋告士打道喺繁忙時間嘅時候水泄不通，交通流量同埋用車輛嘅比例超越咗法定1倍。估計到咗2011年至到2016年嘅時候，告士打道最擠迫嘅路段喺繁忙時間嘅行車量同埋用車輛嘅比例將會升至1.2倍至到1.3。假如中環至灣仔嘅繞道唔能夠如期興建，以應付中區海濱一帶嘅新樓盤落成啟動之後所帶嚟額外嘅交通負荷嘅時候，中區商業心臟地帶嘅交通擠塞問題就會惡化到一個無可挽救嘅地步。社會人士其實普遍認為上述嘅道路工程係有必要，亦都係應該盡快興建嘅。就連而家保護海港協會亦都同意有限度填海嚟支持呢個工程。政府同學非常擔心對生態環境係會造成無可挽救嘅破壞。咁但係政府嘅專家已經指出咗，此項填海工程對水質已經相當差嘅維港嘅影響，其實係微乎其微嘅。所以維港填海工程係有必要、有迫切性去繼續嘅。況且而家中環大廈林立，地底已經有地鐵港島線嘅隧道同埋其他嘅基建設施，中環至灣仔嘅繞道已經唔可能喺現有嘅土地上面興建，所以要減輕呢啲道路嘅負荷，唯一可行嘅方法就係喺中區現有嘅海岸線以外，透過填海提供土地，興建長達4公里嘅中環至灣仔繞道，連接咗而家臨時街、天橋同埋東區走廊，同時強化咗現有嘅道路網，疏導交通。況且，如果我哋貿然暫停中環填海第3期工程，除咗會對工程造成嚴重嘅影響之外，仲會延誤咗好多項將會落成嘅道路工程嘅進展，更加有可能俾控告違反工程合約而要作出賠償。等我同大家計下呢條數啦。而家政府由2月開始動工，大約已經動工咗8個月。每一日將要，如果停止工程，每一日將要賠上100萬左右嘅費用。所以計一計，而家係240日，我哋當佢8個月240日，就已經係2億4千萬。再加上填海本身嘅80億左右嘅費用，同埋訴訟輸咗嘅費用，會令本身已經好困難嘅財政狀況百上加斤。反問正方同我一句啦，如果唔填海嘅話，香港嘅經濟又怎可能持續發展呢？所以停止填海工程係絕對唔可行嘅。企喺廣大公眾利益嘅大前提底下，港府絕對唔應該停止維港工程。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剛才有方同學講到話賠款問題，但係賠款我哋唔一定係要一次過還清嘅喎，我哋可以逐入貸款，又甚至話係分期咁樣，每一個月還少少咁樣啦。而至於有方同學由主辯到一副都一直喺度講緊呢個塞車問題，佢哋話一定要用填海嘅方法先至可以喺一條繞道去解決呢個問題，但係繞道係咪真係可以一朝一夕咁解決到呢個問題呢？而且繞道其實只不過係可以短暫時間咁樣解決呢一個塞車嘅問題。如果佢繼續塞車嘅話，咁有方同學，你係咪打算繼續起呢啲繞道呢？況且我哋唔係一定要用繞道而解決呢個塞車嘅問題嘅，我哋有好多其他嘅解決方法，例如我哋可以重整一個新嘅交通網絡，我哋又可以鼓勵駕車人士使用呢個使用量較少嘅西隧啦，而且喺其他國家同埋
例如喺呢個日本啦、美國等等嘅大國家裏面嘅大城市，佢哋都係有好多呢個嚴重嘅塞車問題，但係佢哋冇一個嘅國家係用呢個填海嘅方法嚟解決呢個問題嘅喎。有方同學，咁你咪認為香港又一定要用呢個填海嘅方法嚟解決呢個塞車嘅問題呢？至於有方同學，你頭先有講到話呢個環境嘅問題唔需要咁重視啦。咁有方同學，我而家想問你啦，生態環境如果真係對呢個社會唔重要嘅話，咁點解有咁多人去了解呢個環境問題，要仲想盡辦法去舒緩呢個環境問題啊？而且生態環境唔能夠用錢去彌補，況且其他方面嘅損失，例如係要用例如係你都要賠款例如係其他方面你去重整翻呢一個經濟架構等等，都需要用好多嘅金錢嘅喎。咁有方同學，你有冇考慮過呢一個問題呢？有方同學，你一直堅持話要繼續填海，咁請問有方同學，你哋有冇考慮過民眾嘅意願呢？一旦填海工程繼續進行嘅話，唔少嘅環保團體好似保護海港協會咁樣，都會發起一啲抗議，並且召集一啲市民去一齊反對。最近保護海港協會召集咗近500名嘅市民，綁住藍絲帶抗議政府填海計劃繼續進行。由此可見，民意訴求對應否填海亦都係一個重要嘅因素。有方同學，你哋必須正視呢個問題。倘若他日政府同埋市民嘅關係因為呢個填海工程而日漸惡化嘅話，有方同學，你哋可唔可以承擔到呢一個責任呢？否則今日嘅辯題係絕對應該承擔嘅。多謝各位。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啊！首先，正如我方所言，我將會講一講下呢個維港嘅填海工程將會係點樣弊多嚟。但係解釋之前，我先要糾正一下有方嘅錯處嘅。首先，有方嘅主辯行得出嚟就喺度話，歷史上邊維港都擔任住一個好重要嘅角色，而喺呢個貿易方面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而且呢個維港喺全球係排第7名㗎。而且根據呢個保護海港條例，維港係呢個重要嘅公有資源，冇錯。但係填海係對呢個維港有利㗎，呢個我用後會再講㗎。而且佢又話啦，船隻假如填海之後係會減少機會來港㗎，呢個其實係根本一個冇根據㗎。我哋只不過填個少少嘅土地去填靚呢一條嘅海岸線，而令到呢個海岸係更加少浪。當呢個時候，船隻嘅危險性咪更加減少咯。當船隻危險性減少嘅時候，咁樣佢哋咪會更加放心嚟香港咯。而且佢所謂嘅海心公園其實已經一早取消咗呢個念頭啦。而呢個步伐亦都係一個美化環境嘅一個計劃之一，所以呢個亦都係有益於維港㗎。而有方嘅一副亦都出嚟又講，我哋西隧減價就可以解決到呢個交通癱瘓嘅問題啦。係，但係西隧減價只不過解決到外部嘅問題。我哋而家解交通癱瘓嘅問題係指呢個中環照灣仔呢個內部嘅問題，所以更加要起一條繞道去解決呢一個問題㗎。而且起咗條圍繞道之後，跟住咧就可以解決到二副所謂嘅塞車即係佢話呢個繞道係一個短期問題嚟㗎嘛。其實繞道即使係一個短期問題，咁樣我哋就可以採用有方嘅建議去呢個重整呢個嘅交通網絡。但係假如冇呢條軌道、呢條繞道而去重整呢個交通網絡的話，咁你莫非成個中環至灣仔嘅交通咪全部都癱瘓晒，係冇一條道路可以進入去嘅咯？而且一副又話啦，呢個保護條例係要所有填海嘅工程係要無可否認、無爭議性、冇其他可行嘅辦法，亦都係要對呢個維港造成最少嘅傷害。而家呢個經過呢個仲裁之後，呢個夏正民嘅大律師已經取消咗呢個禁制令，咁即係證明咗呢個係無可否認、無可爭議啦。而且呢個係冇其他方法㗎，因為根本而家中環呢度係冇地方俾佢哋起其他道路，而地下亦都全部喺一啲地鐵嘅隧道之類，所以根本就冇地方俾佢哋起一啲其他嘅道路去舒緩呢個交通㗎。而傷害得再少，我哋只不過填呢個23公頃嘅土地，根本係去美化呢個
海岸線嘅啫。所以，而且我又想問一問有方嘅一個問題啦。而家喺中環大廈嗱，地底有滿布地鐵隧道，咁你想點樣解決中環嘅問題咧？多謝各位。眼科意見發言時間係3分16秒，需要扣分。剛才有班同學咧就話舒緩中上環嘅交通擠塞咧，就由填海嚟解決啦。但係頭先我方嘅同學已經再聲聲明咗咧，其實可以有其他方法咧嚟解決擠塞嘅問題嘅喎，例如重整交通網絡啊、交通燈等，呢啲都係有效嘅方法嘅喎。如果第日又有咩問題係擠塞嘅問題發生，唔通又要填海咩？咁越填越窄啦，第日個維港就會。同學好簡單啫，你話你可以改善嗰啲交通網，將個成個交通網重新鋪過，冇錯，你咁樣的確係改善咗佢。但問題係嗰陣時中環就唔係有交通擠塞，而係交通癱瘓嘅。幫同學，你嗰陣時將成個中環成個重新將成個交通網重新砌過嗰陣時，將成個中環嘅交通網成個停咗去。有位同學而家輪到我問一問呢條問題啦。你話賠償可以分期嚟還，而家問題係我哋每一日如果停止呢個維港填海工程嘅話，唔單止我要賠100萬俾承建商，而且你分期嚟還，唔單止要賠本息，今晚仲要賠埋利息。有位同學，我哋香港政府而家極度嘅財政問題之下，我哋點樣負擔呢啲咁嘅費用咧？有班同學首先回應翻你嘅問題先啦。你話而家政府有財政問題啊嘛，但係問題就係你而家話填海，填完海之後可能會影響到生態環境，呢啲生態環境係冇錢，唔係冇費用金錢嚟到賠償嘅喎。咁我想請問，你寧願犧牲呢啲生態環境啊，定係話寧願犧牲少少嘅金錢咧？我認為你都冇留意過我所講嘅説話。我剛才已經講過，政府嘅專家已經指出咗，而家維港呢個工程係唔會對水質已經相當差嘅維港造成有更大嘅影響嘅。咁我想問咧，有個問題，你所謂嘅民意嘅背後咧，其實咧因為市民睇唔到填海嘅利益，所以先至嘈嘅啫。喺迪士尼樂園興建嘅時候，所填海嘅面積何止23公頃咧？但係點解冇人嘈咧？就係因為佢哋睇到迪士尼所帶來嘅利益。咁我同學，我想問啦，你睇唔到嘅利益係咪代表就係冇利益咧？其實有方同學，我哋所指嘅維港填海工程，我哋係完全反對你嘅，因為你所指嘅都係冇迫切性嘅需要，而且有其他方案可行啦。我哋講嘅係重整道路交通，而唔係話要將交通癱瘓，咁梗係要有相當完整嘅計劃之後先至會去進行嘅啦。而且你話迪士尼樂園嘅填海工程係相當之大，但係嗰啲都係我哋市民同埋遊客睇唔到嘅地方，佢哋唔會因為迪士尼公園嘅填海部分而到慕名嚟香港㗎。咁樣請問有方同學又點會係話市民係睇唔到有利益呢一面呢？你咁樣只不過係淨係見到佢嘅弊處，完全見唔到佢嘅利處啫。在正有堂你嘅憂慮，根本上我哋即時能夠明白到嘅。我哋等個填海填完，我先知原來呢一嚿嘢係可以減低呢個中環交通擠塞嘅情況。原來呢一個咁嘅地方可以帶俾我哋有多啲文娛康樂設施。你哋呢啲全部都只不過係估計，你哋不斷咁樣估計佢話，原來佢係唔能夠去達到呢個佢哋預期嘅利益。有乜堂？你咁樣係咩都唔得㗎啦。在正有乜堂？政府喺呢個法庭頒布禁制令係佢哋攞出一個成功嘅例子，就係話佢好成功咁樣可以令到法庭能夠佢哋令到法庭失敗咁樣俾禁制令呢個保護海港協會，咁樣就即係呢個嘅我哋從法律上可見係唔需要停止填海，係無需要停止呢個填海嘅權利嘅。有乜同學你話聽話俾我聽，點解我哋係一定要去停止呢個維港嘅填海工程嘅咧？其實有方同學，你話我哋睇唔到好處，但係其實係你睇唔到佢嘅壞處，你只係睇到好個方面。其實歷史上面有好多人都淨係睇到好個方面，對歷史產生重大嘅影響，你係咪想香港政府造成永不磨滅嘅傷痕呢？所以講真，佢有個同學，我哋好明顯明白到嗰度咧，等咗個比喻嚟解釋啦。首先，例如我假設我而家好窮，我只係識6蚊存魚蛋，存得4蚊。咁4蚊我使咗就自然換咗存魚蛋，存咧可以計到個飢餓。呢4蚊就係我哋而家要填個23公頃，而嗰存魚蛋就係之後得到嚟嘅好處。我自然一定要俾出一啲嘢先至能夠換取一啲嘢，自然一定要俾出某一部分嘅先至能夠換到好處。有個同學你哋呢一點都唔明白嗎？咁我哋想問有個同學，咁我哋係咪俾出一個無可挽救嘅海洋生態俾填海咧？咁樣如果俾出咗之後，真係完全無法彌補喎。但係路益呢個金錢係可以喺長時間可以慢慢賺翻嚟喎。咁有方同學，唔通你真係要犧牲呢個海洋生態而繼續填海嘅咩？再者，雖然有方同學不斷話政府填海嗰邊啊，政府嘅專家可以話填海咧根本咧對已經被污染嘅維港咧係冇乜大嘅影響，但係冇大嘅影響係咪代表冇影響咧？根本唔係喎，冇大嘅影響都係有影響。而
而且仲會令到呢個水質係更加嘅受到污染。咁我想請問有方同學啦，海洋變得更加之受到污染咯喎，咁咧又係無法彌補嘅喎，但係反而綠茵咧就可以可以擺翻即係可以游翻嚟喎。咁我想請問啦，邊一樣係比較重要啲嘅咧？同學，我哋已經講到第3次話俾你聽，政府嘅專家係指出咗呢一項工程對嗰個環境係冇影響，係已經有政府專家提出咗，我唔明點解下邊都冇。有方同學，你要知道，唔係淨係政府嘅專家係專家嘅喎，其他專家都可以話佢對海洋生態有影響㗎。而且有方同學，你頭先個專家嘅報告係只不過屬於一個假設嘅啫嘛，係咪真係有一啲真憑實據去支持呢個專家嘅報告咧？有冇同學喺呢個政府推出呢個填海嘅做呢個預測嘅報告嗰陣時，寫得好清楚，佢哋嗰邊環境保護署嘅專家指出話，如果填完海之後係絕對唔會對而家嚟講嘅水質、波浪等等各方面嘅造成任何呢啲加劇或者係影響嘅問題。但係有位同學不斷咁重申話，其實咧佢對環境對維港嘅水質係會有影響㗎，係會令到水質惡化㗎。有位同學呢個問題輪到我問你啦，究竟維港水質惡化呢個報告你係邊一度得出嚟嘅咧？今日嘅辯題唔係關於水質污染嘅問題喎，而且有方同學，你嗰個評估報告咧，只不過係一個專家佢所寫出嚟嘅一個報告。正方嘅時間用任何家有情眼方同埋值得時間，值得嘅時間等等。咁有冇同學咁我哋大家都明白到呢條辯題係唔單止係冇必要、不可行同埋不呢個合情合理，同埋係睇多啲人嘅情緒去覺得係絕對唔應該成嘅。而家到咗4分鐘，準備結業嘅時間。好努力啊！佢哋。大家完整翻嗰啲卡上啲啦。準備時間結束啦，而家有請下一個。我嚟啦！主席唔該，各位大家好啊！首先今日為大家詳細解釋下點解我哋今日係有必要去填海，可行去停止，同埋點解今日嘅辯題係弊多於利㗎啦。首先等我為大家解釋下點解今日嘅辯題係有必要去填海嘅。首先我哋明白到今日嘅中環繞道係解決呢個而家中環同埋中區嚴重交通擠塞嘅情況啦。如果我哋起呢條繞道嘅話，政府係更加100%擔保呢條繞道係絕對能夠舒緩到中環而家交通擠塞嘅情況嘅。再者，而家我哋填咗呢23公頃嘅海之後咧，首先就係可以能夠收唔到海岸線，減少浪，減少咗呢個風大浪大，更加能夠吸引到呢個船隻嚟，絕對唔好似有方同學嘅主辯所講話，會令到由於條港窄咗，所以令到更加少船去嚟到呢個維多利亞海港，而從而減到佢經濟效益嘅。再者，有方同學，我哋點解話今日嘅辯題係唔可行嘅咧？首先，我哋要明白到，如果我哋每一日停工嘅話，每一日就要俾100萬俾承建商，除咗我哋本身已經使咗80億去填海之外，更加要俾多最少20億去挖翻晒嗰啲泥出嚟。咁樣計下拍翻條數係越嚟越唔襟計嘅。咁樣嘅話，唔單止我哋見唔到佢嘅利處啊，更加首先見到佢嘅弊處。有冇同學？咁樣呢條今日嘅辯題點樣成立咧？再者，有方同學，我哋而家首先明白到錢我哋已經使咗啦，我哋使咗80億落去填海。如果我哋而家停止嘅話，起碼每日俾得100萬，仲係計我哋輸官司嘅錢等等各方各面嘅嘢。有冇同學認為我哋今日香港而家嘅經濟情況之下，政府點樣可以俾到呢一筆費用出嚟咧？首先有方同學，好似頭先喺自由辯論嗰陣時，我已經重申咗好多次啦。就有方同學只係喺度不斷咁樣喺度猜測呢個佢嘅負面嘅結果，完全都冇考慮佢真正可以達到俾我哋嘅成效。有位同學不斷咁樣喺度嘅疑慮係唔能夠即時可以提得出嘅，即係佢哋本身自己嘅估計。再者，法庭頒布禁制令失效已經好明顯咁樣顯出咗喺法律上嘅角度嚟講，根本上我哋係唔需要停止填海嘅。即係換句話講，填海係有必要可行同埋係絕對利多於弊，並兼合情合理。咁有位同學從何可以話今日嘅辯題能夠成立咧？再者有方嘅主辯一開始就不斷同我哋講咗填咗海之後同埋講會窄嘅話咧就唔會有船嚟。咁頭先我已經重申咗呢個問題啦。再者呢個有方嘅主辯咧就不斷同我哋講話水質如果我哋用錢嚟解決啦，但係問題係如果我哋而家停止填海嘅話，我哋需要用更加多錢去解決到個問題。有同學認為呢條數我哋啱唔啱計咧？
再者有方同學不斷同我哋講話，我哋如果要賠錢唔緊要，我哋分期付款信用卡都得啦。但問題係我哋每一日而家要賠100倍承建商，再加埋120億啊、80億嗰啲數，我真係唔好識計數嘅啫。但我相信我哋政府香港特別行政區嘅國庫係絕對負擔唔起呢一筆嘅費用嘅。再者有方同學同我哋講話，我哋由於而家要環保、經濟要平衡，所以我哋絕對唔應該填海。冇錯，我哋就係知道要平衡，所以我哋明白到唔可以淨係顧住環保，我哋要明白到又要填海，咁樣唔單止能夠舒緩到中環交通閉塞，可以美化翻條海岸線，更加有能夠可以美化翻成條海岸線，做呢個維港嘅長廊啦，然後更加可以引更加多船嚟香維多利亞港，減少佢嘅波浪。咁好明顯，今日嘅議題係弊多於利嘅。再者啊，有方同學不同我哋講出話，呢個保護海港條例咧係話俾我哋聽，一定要有佢無可爭議嘅迫切性先至能夠去填海。冇錯，而家中環繞道就係唯一一個可以用嚟解決中區交通癱瘓嘅一個辦法。由於嗰陣時，而家港島上面嘅所有陸地全部都已經用嚟發展咗，無論係上天下地，根本上已經冇任何一個辦法可以再整一條路出嚟。叫揾有方同學，你仲除咗用起多啲地之外，仲有咩方法可以整條中環繞道出嚟咧？再者有方同學，我哋明白到一點就係話咧呢個。中環繞道係有一個辦法啦，有方同學不斷同我哋講話，如果我哋改建呢個交通網絡，就絕對係成為一種係，即係簡單講話，有方同學已經絕對係承認咗話，我哋而家中環係一個絕大嘅交通擠塞問題。咁既然咁樣，我方記得再重新話俾大家聽，明白到而家我哋只係能夠用填海先至可以去改善中環嘅交通擠塞嘅情況。咁有方同學係咪即係已經贊成咗我講嘅就係方案？所以綜合上述觀點，我方今日絕對係反對咁嘅議題嘅，而今日你都絕對唔應該成立嘅。多謝各位。多意見時間係4分鐘，如果有成績都主席、評判在座咁多嘅同學，大家好啊！頭先咧有方同學嘅主庫啦，主辯一庫同埋二庫咧，就不斷講話維港填海咧就係會利多於弊嘅，但係去到結辯嘅時候咧又話弊多於利喎。咁樣我想問你哋係咪自相矛盾咧？有方同學咁啦喎，有方同學咧去到一庫同埋二庫嘅時候咧，初時咧就會話被污染嘅維港咧，去到喺呢個時候咧只係有微乎其微嘅影響，但係到頭先嘅自由辯論嘅時候又話冇影響喎。咁我想問啊，你哋係咪又係前後矛盾啊？有方同學？其實剛才有方同學不斷話填咗維港之後咧，就會令到海岸線咧靚啲啦，好睇啲啦。咁但係其實我想問啦，旅客嚟香港啦，佢究竟係睇維港嘅靚啊，定係睇條海岸線嘅靚咧？唔通你叫啲遊客去到個碼頭側邊喺度睇條海岸線，哇！條海岸線咁平，好靚喎，咁樣咩？冇可能㗎嘛，係咪先？而且有方同學頭先都非常擔心話交通擠塞嘅問題喎，但係其實我方由主辯到頭先嘅剛才嘅自由辯論啦，都已經不斷講咗話可以用其他方法解決呢個問題㗎啦。但係而且有方同學佢就話我哋用嗰啲方法咧就會令到呢個交通癱瘓喎。但係其實我哋根本就冇話要停止晒所有嘅車輛，唔俾佢哋駛入中環而去改變呢個交通嘅網絡，所以根本有方同學嘅推論係唔成立嘅，而且根本填海有其他可以解決嘅方法喎，根本就唔符合我哋剛才主辯一開始就講嘅法官嘅判詞，所以佢係違反法律，根本就唔應該繼續填海啦。有方同學又成日都講填海之後會有好多錢啊，又每日有百幾萬啊，又要賠嗰80億啊，填海80億，但係呢啲錢我哋不斷已經重申話，經濟係可以翻嚟，可以係喺長時間，我哋唔理香港係用100年、1000年定點都好，佢點都可以揾翻啲幾多億翻嚟。但係海岸生態，你唔通你可以同我講話你係神，你有乜變一變就可以令到嗰個海洋生態變翻好嘅咩？冇可能㗎啦嘛。所以根本如果你有方同學只係着重喺利益方面嘅話，佢只不過係短線。但係我方咧就不斷去強調，政府應該有長期嘅應該觀望長期，唔應該只係睇咁短嘅。有方同學又話啦，交通問題咧係有嚴重迫切性嘅，所以咧必須咧就要填海去起條繞道喎。但係其實起繞道根本咧就唔係一個解決交通擠塞嘅良方。
因為咧起繞道咧，只不過係可以解決到現時嘅問題嘅啫噃。但係如果第時呢條繞道又塞車嘅話，咁有方同學，我想請問你哋啦，係咪你哋又繼續填海又繼續起呢條繞道咧？根本呢個就唔係一個可行嘅方法。其實維港對香港嘅交通、貿易、環境、旅遊佔有一個非常重要嘅位置，而且維港更加係香港嘅標誌，所以維港係唔應該繼續填海嘅。雖然政府就話填海填海工程咧，表面上好有計劃、好有目的咁進行啦，但係政府嘅填海根本就唔該符合法律、政府嘅責任同埋社會需要呢3個方面㗎，所以政府咧應該係立即停止填海工程嘅。政府係填海之後，將會利用得嚟嘅土地興建唔同嘅設施啦，就好似頭先有方同學講嘅繞道。但係其實你哋知唔知道？根據10月高等法院朱芬玲女法官嘅判詞當中，所有填海工程必須符合以下嘅3個條件：第一係無可爭議、有凌駕性同埋迫切性嘅需要；第二係無其他可能選擇；第三係對海港造成最少嘅損失。但係填海之後所興建嘅設施，包括你哋好着重嘅繞道，根本就唔可以符合以上3個條件。而且政府填海之後，亦都違反咗佢本身嘅責任。一個好嘅政府係應該有高瞻遠矚嘅精神，同埋以保護香港嘅市容、環境同埋市民嘅利益作為大前提嘅。何況根據保護海港條例，所有公職人員同埋公共機構必須係以海港視為港人特別公有資產同埋天然財產嘅，所以唔應該填海。今日我哋嘅辯題係絕對成立嘅。多謝各位。咁照計咧，揾到嘅資料係應該好多，因為保護海港協各方面應該會出咗好多嘢，好多資料、新聞資料、新報嗰啲嘢，係講點解會反對佢哋填海。而法庭上面都應該有好多資料啊、報紙啊，咁都會講翻佢關於今次填海嗰個爭議嗰樣嘢。咁但係咧，眼觀翻今日比賽入邊咧，我所睇到嘅數據咧就唔係太多。咁就例如你呢邊所講，推翻佢哋講水質問題唔係太嚴重嗰度，我聽唔到嗰個數據究竟係嚟自邊一度？即係你講有個環保署嘅數據係咁樣講，話會有影響啦。咁但係聽落去咧，說服力就唔夠大，因為個資料可信性聽落去你覺得會作出嚟㗎，點會冇影響啊？你倒啲沙石落去填下海，點會冇影響咧？即使你可以還原翻，都一定會有少影響。咁如果你話冇影響嘅話咧，評估聽落去就覺得唔可信啦。咁呢邊就話佢數據唔夠多，問題就係你哋都冇提出數據，究竟係邊一方面點樣嗰啲填海會點樣影響到海港，亦都冇提出到數據出嚟。咁反而作為正方咧，冇數據其實係一個好大忌嚟嘅咯，因為你係支持翻自己嘅論點，你有說服力嘅。咁但係數據亦都係少，咁所以變咗咧喺正方嗰方面嘅主辯開邊咧，俾人感覺就係個內容係好空洞，唔夠說服力就唔夠高啦。咁同埋你一直正方一直強調嗰個3個工程一定要嗰3個條件，迫切性啦，同埋我唔好記得，總之有3個條件。咁你由一路開始，由頭到尾都一路有講到呢3個條件嘅。咁但係一路我都冇聽到你究竟點樣講呢個填海工程係點樣冇符合到呢3個條件咧？反而係問反方係冇點樣證明佢係符合呢3個條件咧？咁樣即係要有反方反證翻呢樣嘢嘅時候咧，咁俾人感覺就係你哋冇盡到正方嘅責任。咁另外就係你哋嘅正方所好多嘅論點咧，都經常俾人有重複嘅感覺，即係好似關於你哋覺得話分期還款啦，重新再規劃啦，同埋呢個水質污染問題咧，其實反方嗰邊都一路有回應到㗎。咁但係咧，始終都係由一副二副都一路有重複呢啲論點，反而冇一個實質性嘅反駁。咁只係俾人感覺就係你將份稿抄嚟抄去咁樣，冇得俾人感覺就係你真係反駁到佢哋所反駁嘅啲嘢。咁但係好嘅就係咧，意見咧其實係駁咗好多好嘅論點㗎。咁就例如話佢哋海岸線話美化條海岸線，我初時聽我都拗晒頭，點樣美化條海岸線咧？咁但係一二副都冇駁到，反而意見一出嚟駁係好啦。咁但係我都嫌係遲咗啊。同埋嗰個講規劃唔可行，佢哋話你個規劃唔可行，佢令到佢癱瘓。咁呢個出嚟駁嘅，咁係好嘅。其實一個最重點嘅地方好重點嘅就係維港咧係香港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地標啦，即係好似以前所提到嘅一個香港好重要一個標誌嚟嘅。咁所以其實你呢個
講翻，可能唔關水質事，可能唔關海岸事，可能唔關落大事，但係最緊要嘅就係我哋香港而家係以旅遊業令到我哋經濟好翻嘅。咁問題就係呢一個海港填咗佢，其實對我哋旅遊業對我哋香港形象都有好大嘅影響咯。咁所以其實要講翻呢樣嘢就係呢一樣嘢係我哋填咗就係佢真係冇咗嘅，就好似森林咁樣你一個熱帶森林你斬咗就係冇咗。咁呢樣嘢其實就唔應該靠佢睇得海洋生態，反而講翻我哋針對翻我哋而家香港而家面對緊一個問題啦。咁反方咧就反方咧我數 point 咧，其實你哋個主編咧 point 咧就少過佢哋嗰邊，即係寫落嚟寫落去啲冇乜嘢寫咁，特別有啲 point 咧就好得意嘅，例如美化海岸線啦，呢個真係太得意啦，唔明點解即係點樣美化海岸線咧？咁係啊，去到好後期先話會浪少咗咁樣，咁但係其實我都唔係太明嘅。咁同埋呢個嗰個23公頃，你話對於相對嚟講6000公頃23公頃係好少，咁其實我覺得係咪真係話算少咧？問題即係因為作為一個海港咧，你冇嘅。其實23公頃係咪真係話當係好少？咁俾你算數號俾你睇，我覺得唔係講到可以咁闊綽咁佢話咩啦？咁但係一個好嘅就係講到繞道問題啦，呢個其實你好強烈嘅一個 point，同埋呢個賠錢嘅問題。咁但係我都略嫌呢兩個 point 咧過分重複啦，幾個位都不停喺度重複呢個 point 啦。同埋賠錢嗰度咧嘗試你哋去衡量翻，你覺得賠錢嗰筆錢咧係重要過係嚴重過你冇嗰個生態環境㗎嘛？咁但係問題你有冇將兩者衡量過咧？即係點解呢筆錢係咪係比生態環境係損失係更加多嘅？我覺得你真係要真正去衡量翻呢兩樣嘢。咁同埋仲有一個就係3D 咧好快，我覺得 3D 真係講得好快，我實在係聽唔切。同埋有啲比喻咧唔咁好嘅，例如4蚊一串魚蛋嗰度咧，就我哋個財哥你又講我就肯定唔值4蚊嘅啦，咁就唔係咁少咯。即係整邊講俾人聽落去就係你好唔重視同學，即係覺得冇乜所謂，填咗就填咗。咁好似講到冇乜所謂咁，俾人感覺就印象唔太好啦。咁同埋有一個好嚴重嘅就係呢個禁制令。其實呢個禁制令咧係唔代表咧佢呢個填海工程係做得啱㗎，因為呢個禁制令其實只係代表因為佢而家未嗰個法庭係未裁判到呢個填海工程係唔啱，咁所以就唔需要去停止佢先。咁所以呢個禁制令未頒發俾佢哋。咁但係呢樣嘢冇頒個禁制令咧，係唔代表咧整個填海工程嘅訴訟已經完結咗嘅，即係唔代表你哋可以而家要下定結論就話為咗填海工程係可以繼續進行嘅。咁同埋而家最重要就係而家禁制令取消咗啦，但係點解仍然都未？點解行政長官、行政會嗰邊都決定繼續進行呢個填海工程咧？咁你又冇解釋到呢點，警方都冇講到呢點。咁係啦，同埋嗰啲基本嘢就係企出嚟講得太快，呢個就係一個最大問題啦。真係好快，我又真係聽唔到。咁但係我相信呢個問題都可以喺未來先改善嘅，大家加油。經濟就係佢，因為佢嘅喺度，我覺得我係呢個上之前佢就呢個咁其實我先講正方啦。咁其實正方今日咧，咁我有一個好大遺憾啦，就成場比賽就正方嘅主辯一出嚟冇同我哋計過題，反而反方嘅主辯一出嚟就幫我哋計翻題。咁呢個係其實正方身為正方嘅主辯，即係最重要，即係要計翻個題，話翻俾人哋聽。雖然呢條題目表面睇落好簡單，但係其實咩叫停止咧？係而家停止啦，定將來停止？其實有好多。